大家認為點睇啊？好啊，就咁決定啊！就咁決定啊！冇理由嘅喎，之前應該做錯咗啲嘢喎。信我啦，一定係咁嘅。真係。Yes， 打爆！你哋可唔可以唔好掛住打機幫下手啊？隨身師傅好多嘢要覆啊！有新嘅 RPG 啊，知唔知啊？輸嘅事啦。阿 Q， 我個 mouse 唔得，你幫我過嚟整下佢啊！喂，mouse 唔得兩樣嘢嘅啫，一係冇電，一係壞咗，你咪試下換電池咯。壞咗你咪買個咯。買過啫，你明明請阿 Q 翻嚟整電腦，但係又唔俾佢幫我整。之前又話請個人翻嚟做 admin 幫輕下我，但係點解而家做 admin 同整電腦都係我㗎？咁你萬能小慧嚟噶嘛？講下肚餓啲嘛？喂，你可唔可以蒸啲燒賣嚟食下？快啦！唉，正食燒賣。喂，搞錯啊！做嘢做全套啦，豉油又唔落。你自己冇手㗎。喂，會唔會多得滯啊？水浸啦！唉，你自己食埋佢。下次你咪自己落咯。喂，問你樣嘢啊，你得唔得閒落去買腸粉食啊？死人情愛，成日要我買呢樣買嗰樣，都唔知點解我會中意你。朱小慧，你真係豬嚟嘅，竟然中意程海。朱小慧，邊個響我傳door？真係你啊！你係我係你小學同學阿財啊。阿財？陳俊才係啊，你可以叫我 Eddie 啊而家。 ？M 咩話 Eddie 啊。誒是但啦，你嗰陣唔係移民咗過去美國嘅咩？係啊，咁啱翻嚟，跟住嚟附近食腸粉咯。咁巧嘅，我都諗住去啊，一齊啊！哦，好啊，我幫你拎。你真係好人嘅啫。我翻嚟啦！哇，咁耐嘅啲嘢食咧？呢個係陳俊才，我頭先喺樓下撞到佢，咁佢知我同你開咗間公司，佢咪話想上嚟睇下咯。程海。陳俊才，一直中意小慧嗰個鼻涕才。佢而家好勁㗎，喺美國 iBank 度做 trader。哇，犀利喎！你而家即係1秒鐘幾千萬上落㗎喎。唔係啊，人哋錢啫。咁都係啫。喂，犀利喎！咁多年冇見都撞得翻，有緣喎。係啊，我都估唔到啊！我諗住小慧唔想同我做朋友，以後冇機會見到佢㗎啦。點解你覺得我唔想同你做朋友啊？因為畢業禮嗰日，我寫咗個地址俾你，跟住想你寫信俾我，但係過咗好耐，我都收唔到，咪諗住你唔想同我做朋友咯。冇啊，我都冇收到任何地址。冇理由㗎，我明明交咗俾程海俾你喎。吓？你俾咗我㗎？我冇俾你咩？哦，係咩？咁即係程海，你冇將呢位叫阿財嘅地址交俾小慧，原本有機會發展嘅姻緣就咁冇咗。如果唔係嘅話，小慧，你而家可能已經喺美國幸福快樂咁生活緊。又話食嘢，講咁食嘢啊，坐啊！喂，呢檔豬大腸好正。OK，好，耶！食嘢，做咩唔食嘢啊？攬住啲薯片嘅咩？其實我自己翻酒店得啦，你陪咗我成日都好攰啊。玩又點會攰喎？你咁耐冇翻嚟香港，陣間你蕩失路點算啊？唔該晒你。喂，我同阿 Q 頸渴買飲先，你哋兩個自己搞掂啦啊係啊，你咁多年嚟都住喺深水埗啊？咁啊，梗係啦，唔係你點會撞到我啫？咁又係。你有冇諗過離開深水埗？我日日離開深水埗好多次㗎。我唔係話咩啊，我問你想唔想去美國？去美國做咩啊？小慧，其實今日撞翻你咧，我好開心。我移民咗之後，一直都想見到你。點知今日俾我撞到你，我覺得呢個係天意，我覺得唔可以錯失呢個機會。我想同你發展落去，甚至同你一齊翻美國。終於可以翻屋企啦！
婷姨啊，等我嚟啊！小心。爹哋啊，我知你好掛住阿哥佢哋，我都好掛住佢哋，但係佢哋一定唔想見到你而家咁嘅樣，所以你快啲好返，咁佢哋就會安心，知唔知啊？爹哋啊，大哥同二哥做到嘅嘢，我都做得到。我會好好照顧你，好好打理澳堂。等你好返之後，我哋一齊返公司，我哋唔會俾人搶走澳堂。唐 uncle 啊，其實今次約你出嚟，我希望你可以喺下一次董事會議上邊支持一下我提議配股俾阿 Water。其實我對 Water 冇咩大意見嘅，我由細睇到佢大，佢份人都唔錯啊。只不過天任集團目前嘅情況，令到有部分嘅股東有所顧慮，呢一點都無可厚非嘅。啊 ，Ella， 不如咁啦，等我哋等齊人選之後再決定啦，好嗎 Hi Ella， 唐 uncle。Hi Lily。Lily， 好耐冇見。係啊，真係好耐冇見啦。你應該未見過我男朋友，等我介紹 Derek Mo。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Hi， 我應該認得 Derek 嘅，你應該就係馬拉那三面大王嘅公子。係啊，你真係好硬啦。叻女。不過我真係要多謝我好姊妹 Ella 嘅，唔係得佢，我邊有機會認識到 Derek 啊？有關配股人選嘅方面，關於人選，我有個提議，就係989食品集團嘅太子女鄧麗彤。鄧公同阿堂哥同我大家識咗好多年㗎啦。早幾日咧我就撞到佢，咁啊同佢傾過配股嘅事，鄧家好有興趣喎。好喎，鄧家嘅財政係一樣都好穩健嘅，幾好㗎。配股俾鄧家，我冇意見。我都冇意見。我都同意。既然大家都唔反對嘅，下一步咧就等阿 Ella 出馬。我 Lily 咧，佢話有關配股嘅事，想你同佢親自傾下喎。好啊，我同佢傾傾啊。我陪你一齊傾。唔好意思喎，頭先個會開遲咗。唔緊要。咁我哋開始傾配股嘅事啊。聽講你公司同馬來西亞各大型商場合作開鋪喎。學生你真係犀利啊！咁快就收到風。叫我呢度得啦。989同馬拉納三面大王合作咁大件事，當然大家都知啦。Lily 啊，我知唐 uncle 同你講咗配股嘅事㗎，不如我記得同你詳細解釋一下。其實配股嘅嘢咧，上次唐 uncle 都講得好清楚㗎啦，大致上冇乜問題嘅。不過係有一樣嘢，
要 Ella 你先滿足到我。你講啊，你即管開口，我一定會答應你㗎。呢一啖氣我想出咗好耐㗎啦，而家成個人都舒服晒，條氣順晒啊！嗱咁啦，以前邊個出賣邊個，邊個線邊個都好，我哋抹晒佢咯。配股嘅嘢咧，你揾人 send 份文件去我 office 俾我得㗎啦。我仲約咗人，你哋慢慢啊。老公，翻嚟啦！你估下我今晚去 party 見到邊個？你去親嘅 party 都有香港半數嘅有錢人，好難估喎。哎呀，我見到呢啲聽啊！你知唔知啊？佢周圍同人講話佢掛咗卓定瑤一巴，澳堂有個咁傻嘅股東，真係令人擔心。傻㗎，咁咪容易處理好多。不過好肯定咧，佢唔會企喺卓定瑤嗰邊。你好啦，你多個朋友啦。哦，咁我亦都好肯定，高志會想拉佢埋嚟。佢呢挺咁嘅千金小姐，邊個氹到佢開心嘅，咪埋邊個堆咯。嘿，老公啊，如果佢企喺你嗰邊，你就夠票可以拉卓定瑤落台，控制成個董事局。仲可以將高志踢出董事局。估唔到我哋嘅計劃最後嗰一環，竟然要靠一個傻妹。所以呢個世界，女人係好重要，特別係你。黐線！哇！睇咩睇到咁好笑啊？外國啲人咧專做埋啲黐線嘢，拍啲片咧掉上網俾人睇。呢個咧俄羅斯人咧好癲啊！飲咗福卡之後游水睇下自己游唔游到一個塘。呢個頭先睇咗仲黐線，坐喺個超級市場購物車嗰度衝落斜路喎，炒硬啦！呢度好似係美國嚟嘅嗬？係啩？美國幾好啊，又大又自由。你話如果移民過去好唔好啊？嗱，美國梗係好啦，淨係嗰啲遊戲展覽啊，一年都好幾個啦。最新最快嗰啲 game 啊，全部都係美國出先嘅。講起就想去啦。我唔係問你啊，我係話如同埋果我哋 Novopus 公司啊，根本就要去美國嗰度註冊，然後上市再去埋矽谷，咁先係科技公司啊嘛。你衝出咗旺角先講啦，仲美國矽谷。喂，你問我去唔去美國好嘅？諗住過美國咩？吓？我聽到你問程海嘛？關你咩事啫？係唔關我事。不過我喺 Facebook 見到陳俊才話俾人拒絕咗，一個人好傷心咁返咗美國啫。你咪咁八婆仔啦！你都拒絕咗人啦，咪大方啲同程海表白咯。你玩暗示，佢唔明㗎。你亂講啲咩啊？我幾時話中意程海啫？你信唔信攞個螺絲批鑿爆你個頭啊嗱？少少嘢就想 kill 我，咁咪露底咯。我都唔知你講乜。其實 BL game 又好，GL game 又好，想公軍嘅就要表白，中意人咪同人講咯。如果唔係嘅話，一世都估唔到。咁點講喎？俾佢拒絕咗好瘀㗎嘛。咁我想請問你塊面皮值幾多 HP 咧？而家咪連 Game Over 都未知喎，一啲 AP 都唔敢用，點升咧？有冇諗過用 MP 啊？乜嘢 APMP 啊 ？AP 即係 Action Point 行動值 ，MP 就係 Magic Point 魔法值。叫你用 MP，即係叫你用啲魔法同佢表白。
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打緊機啊，一陣先啦。一定要而家講，你跟我嚟啦。喂，死㗎！死咗啦！過嚟。做乜嘢啊？拉我過嚟就係睇埋啲咁嘅數學題。你唔好理咁多啦，拆咗佢啦，一半啊！咁你寫完又拆，咁寫嚟做咩？你唔好理啦，拆一半啊，記住半截啊！唔係咁啊！咩唔係咁啊？你又話拆一半，咁咪拆一半咯？唔知你做乜？一半咯。你啊，唔好再咁多事啊！話俾你聽，搞震。做咩啊？做乜嘢？嗰條拆咗一半啊，剩翻3個字嘅 formula。小慧點識啊？唔係你教佢，仲有邊個啊？咁即係其實你知道小慧係中意你。喂，冇咁大聲啊！做咩啫？小慧諗咩？其實你有清楚㗎，喺度扮傻，已讀不回，好冇禮貌㗎。我都冇收過啲乜嘢信息，我點已讀不回啊？個信息一早寫咗喺小慧塊面上面啦。你想我點啊？我睇唔過眼，因為小慧係我朋友。小慧梗係我好多年朋友啦。你想我哋點啊？如果我拒絕咗佢，你覺得我哋仲做到朋友咩？我得佢都唔得啦，係咪啊？咁而家維持現狀咪幾好？咁就算 hurt 低埋個答案啊嘛。知唔知小慧為咗你放棄咗幾好嘅機會？佢拒絕咗陳俊才，人哋係華爾街王子，最重要係由細到大已經對小慧咁專一。華爾街王子啊！華爾街色狼咋，你知唔知啊？做咩？妒忌啊？我妒忌？我唔想佢俾人困咋。嗰個陳俊才賤男嚟㗎，讀書嘅時候好多女仔已經收到佢嘅地址㗎啦，根本佢就漁翁撒網，睇下邊個女仔落答。好多女仔同佢有情慾短信嘅，你知唔知啊？如果你當小慧係 friend 嘅話，你仲想唔想佢哋咁近啊？你諗清楚啦！紅酒啱唔啱啊？啱，不過同你啊。OK，如果你唔想同我飲紅酒，咪坐低傾下偈可以啩？你想講配股啲嘢咧？我聽到話你答應配股加入澳堂，我確實有啲 surprise 嘅。你淨係中意去波嘅啫嘛？配股咁滿意，你點會有興趣？後來我先知道，原來你係打咗我哋主席一巴，你先肯答應。你將私事同公事都可以混埋一齊，咁我又不得不佩服。我份人係咁噶啦，你想踢走卓定瑤咧，係人都知噶啦，所以你想同我做 friend？ 咁我交朋友都會識得欣賞佢嘅優點嘅。我知我好多優點啊，所以好多人都想同我做 friend 嘅。不過我交朋友咧，誠意行先。咁我可以話俾你聽。我係非常之有誠意。Brett，你做咩影我？你邊個？我想問，相入邊個靚仔係Lily你嘅新男朋友？張相你 send 俾我㗎？張相係尋晚喺 party 出邊影嘅。我哋問過嗰個靚仔，佢係 model top agents 嘅 model。我見你哋一齊又攬又錫。咁係因為我公司遲啲會出一隻新嘅飲品，咁會揾阿 Brett 做代言人，所以先傾多兩句啫嘛。傾到要當街新聞喎。咁佢係外國人嚟㗎嘛，嗰個係 goodbye kiss。總之咧，你就唔好亂寫，我冇嘢再回應啦，唔好再影我相啦。你都唔係第一次俾記者追，唔好以為就咁冇事係嘛？我認得你，你係何天生個老婆啊嘛。做乜嘢啊？你又想嚟揾我做 friend 啊？我真係冇心情啊。其實我咁啱見到你同記者喺度講嘢啫。傳媒做嘢嘅手法係咁噶啦，好似擠牙膏咁，俾少少嘢你睇，試下你嘅反應。如果你唔認嘅，就爆得更加大鑊。日日係咁爆，你日日都係專題嘅主角。頭先佢淨係俾張相你睇啊，
佢哋冇理由冇拍片㗎。咁最多都影到我同阿 Brad 嘴啫。咁啊係啊，如果你同個 model 係冇下文嘅，佢都奈你唔何，你唔需要驚嘅。好多謝各位董事嘅努力，先可令今次澳堂配股順利完成。仲有就係歡迎鄧麗彤小姐加入成為我哋新成員。多謝多謝，我哋飲杯啊 Cheers！Cheers！ Cheers！ 今次係一天光晒，公司嘅資金又多咗，咁我哋又唔使擔心巴西嗰邊啲項目搞唔掂啦。澳堂集團越做越好。我加入澳堂咧都係想揾大錢嘅啫，最好咧就越賺越多。其次嘅梗係為咗我好姊妹啦，我哋兩姊妹啊喺澳堂有排計啊。既然而家有足夠資金，巴西項目點解我哋唔加碼？有新資金就想亂揈。咁啊，睇下有幾多回報嘅啫。之前同我哋合作嗰間巴西公司啊，喺澳堂最需要嘅時候就放棄我哋，搞到我哋要配股籌錢。咁而家我哋全線發展嘅巴西項目一定會帶旺附近經濟㗎。嗰間公司肯定有唔少嘅投資喺嗰度㗎。我哋冇理由要開埋個井俾人飲水㗎。你想立晒過嚟做？咁大型嘅收購，公司又要使一大筆錢㗎咯喎。越搞越大，澳堂仲有冇肉食啊？係咪加大嘅投資？我諗我哋可以慢慢傾下嘅。要搞咪搞咯，使乜嘥時間啫？我 buy Leo 啊，之前班巴西佬唔幫我哋嘅，點解我哋要搞旺個市益佢啊？Leo 嗬？正，今日個 SPA 真係零舍舒服㗎。終於都感受到咩叫成個人都鬆晒。做 SPA 咧，只係放鬆嘅人，都要你肯放鬆埋個心先得嘅。所以咪要多謝你咯！我已經攞翻晒所有相同埋片啦。原來嗰個記者咧，真係影咗我同阿 Brad 好多嘢㗎。大家既然係朋友，呢啲舉手之勞啫。你放心啦，冇手尾跟嘅啦。而家唔使驚俾啲記者亂咁寫啊！呢個人情我欠你嘅。大家都係互相幫忙。遲下澳堂嗰個董事會，我都要你幫幫手啦。冇問題啦，就算你唔開口，呢個會我都好想開㗎啦。完全控制澳堂。澳堂完成咗配股之後，所有董事嘅股份都攤薄咗。當然啦，高捷背後比利基金嘅股份亦都一樣。咁高捷股份真係會少咗？因為而家董事會多咗個 Lily， 好明顯 Lily 係企喺我哋呢邊嘅，加埋 Lily 嘅股份，我哋絕對有壓倒性嘅優勢，可以將高捷踢出董事會。真係可以踢走高捷？高捷好明白而家自己嘅形勢，佢唔會坐喺度咩都唔做，佢一定會諗辦法去變動股權，要求比利基金去控制董事局嘅。我哋要喺佢咩都未做之前就要踢佢走，一定要快，就要喺聽日嘅董事會議。有冇收到聽日開會嘅通知啊？開會啫，使唔使咁開心啊？如果過咗聽日有一個你好唔中意人會喺你面前消失，咁你會好開心啊？咁睇嚟，聽日呢個會應該係招呼我過咗聽日你咪知咯。嘅喎。我睇過個 email，個議程係商討重組董事局。重組嘅意思係有機會撤換董事或者係撤換主席。你有冇第二句㗎？你覺得我仲會驚啊？我冇諗過你會驚，但係你知唔知配股之後，所有股東嘅股份全部攤薄晒？我驚你計錯數。計錯數會唔會係你啊？你唔好唔記得我手上仲有一票㗎。咁你又知唔知董事局入邊好多股東都唔中意你坐主席呢個位？如果聽日有人動議要撤換主席嘅話，你又覺得我會唔會贊成？你可以繼續自大落去嘅，不過你一定會後悔。但我怕後悔嗰個你喎，你自己諗下。如果唔係 Leo 一直撐住你嘅話，主席呢個位你可以坐到今日。如果聽日 Leo 動議佢自己想坐主席呢個位，你覺得其他董事會唔會贊成？
我真係唔想俾阿高捷影響咗佢。我知道佢想離間我同呢度之間。首先唔好理高捷同你講乜先啦。你有冇認真咁諗下何天生佢諗緊咩啊？其實頭先我差啲想打電話俾佢嘅，不過諗下呢度同我講咗，聽日董事會一定睇走高捷嘅，咁我打嚟都冇乜意思。小心啲啊！你嚟。咁啱嘅，咁都做到你哋，整定㗎，整定㗎。做乜飲咁多啫你嚇？好高興啦，有開心嘢慶祝啊！咩事咁高興啊？慶祝你啊！個主席位咧，坐埋聽日咋？喂，飲多咗亂噏嘢係嘛？我冇亂講㗎。咦？呢個乜嘢都唔識嘅公主，學人做主席，你憑咩啊？因為你爹哋咋？你搞咩啊？而家去啦！未講完啊！我話你知啊，卓 uncle 咧，佢好唔返㗎啦。你仲想霸住個主席位啊？冇㗎，冇㗎，聽日投票。冇事啊，唔好諗咁多。如果頭先呢條講啲嘢啱嘅話，咁點算啊？冇自己嚇自己啦，諗咁多冇用㗎。不如我帶你去問一個人嘅意見。聽日澳堂董事會根本係一場鴻門宴，一定要有人被拉落嚟嘅。不過拉人落嚟嘅決定權啊，唔係你呢個主席，係何天生。但係我坐到主席呢個位，都係 Leo 幫我㗎。呢啲就係佢高明之處啦。佢做嘢按部就班嘅。你爸爸而家病咗啊，佢如果急於啊，就同董事局講我要做主席，我要做主席，你估有冇人騷佢㗎啦？你嘅意思係 Leo 幫我一直都係焗。自從你做咗主席之後，公司發生電梯事故、物流公司事件啊，呢啲全部都係高捷搞出嚟㗎。佢第一時間出嚟幫你手，最後事件都平息咗。我睇好多報紙都話呢個主席做嘢好騰雞啊，冇辦法解決問題啊！佢又第一時間出嚟幫你講好説話，又幫你同傳媒啊解釋喎。嗱，作為一個市民，如果睇到報紙嘅話，你認為啊，你有冇能力解決呢個問題？抑或佢有冇能力解決呢個問題咧？梗係佢有能力啦。但係呢啲都係 Leo 幫我一齊決定㗎。喺外人嘅眼中咧，你啊只不過替你爸爸坐上主席位嘅千金小姐啫。實際啊，做到嘢嘅人咧就係何天生。而家連好多董事啊都認為佢有能力啊。就算啊你爸爸醒咗翻出嚟做嘢，都唔及得佢。你話啦，如果選主席啊，選你抑或選佢？如果何天生處心積慮，令董事會啲董事同股東信任佢，佢就可以名正言順搶澳堂主席個位。佢梗係想做主席啦。佢提議澳堂啊配股咧，都係想你同你爸爸嗰啲股份攤薄佢。如果 Lily 肯幫佢做主席嘅話，就易如反掌。咁我信唔信阿 Leo 啊？原來聽日要對付嗰人就係我啊！你知唔知道我今時今日
仍然係天任集團嘅主席啊！因為天任集團啊，係我一手一腳建立嘅，我就係等於天任，正如澳堂一樣，係你爸爸一手建立嘅。就算何天生點樣強勢都好，你一定要令到所有嘅股東、董事喺心目中認為啊，卓啟堂就係等於澳堂集團。爹哋，可能聽日董事會之後，我哋會冇咗澳堂。我而家真係唔知信邊一個好啊！董事局裏邊個個都唔中意我，個個都想我走。我唔係爹哋嚟嘅，亦都唔係大哥同二哥。我只係你個女，係一個好冇用嘅女。如果阿 Leo 一直幫我，係為咗坐我主席呢個位，我真係唔知點樣撐落去啊！爹哋啊，如果澳堂俾人搶走咗，咁點算啊？對唔住啊，爹哋，我冇用啊，對唔住。好明顯 Lily 係企喺我哋呢邊嘅，加埋 Lily 嘅股份，我哋絕對有壓倒性嘅優勢，可以將高捷踢出董事會。咁你又知唔知董事局入邊好多股東都唔中意你坐主席呢個位？重組嘅意思係有機會撤換董事或者係撤換主席。慶祝你啊！個主席位啊，坐埋聽日啊！爹哋啊，如果澳堂俾人搶走咗，咁點算啊？人齊啦，開會啦。各位，今日召開嘅董事局會議係由阿 Lily 提出嘅，佢對澳堂近期嘅營運手法有啲意見。唔好兜圈啊，直接啲講。我睇過公司盤數，自從卓 uncle 病咗之後，呢大半年嚟澳堂嘅業績跌咗20%，搞到咁鬼混亂，又發生咁多事，好明顯係公司管理層經營不善。我覺得有人需要為咗呢件事負責咯。為咗澳堂嘅前途着想，我動議撤換主席。我贊成。當初大家同意 Ella 暫代主席，我諗住都係一個暫時嘅方案，等到卓生好返之後，再次接手澳堂。但係而家大家睇到，以卓生而家嘅健康狀況，真係好難翻嚟再接管澳堂嘅。所以我哋要認真去諗一個長遠嘅對策。Ella 佢咁年青，做生意嘅經驗不足，最近要為咗照顧卓生，醫院同公司兩邊騰嚟騰去，我真係覺得佢好辛苦。夠啦！何天生，你唔好再做戲啦！你直扮好人幫我，
就係想食咗我哋卓家。Ella， 你誤會晒，我真心想幫你啊！但係一間上市公司就係一間上市公司，我哋要對啲小股東負責嘅。你都唔想睇住澳堂幾十年嚟嘅基業逐啲咁擺喺你手上。如果能夠選出一個更有能力、更有經驗嘅人帶領澳堂，咁對你、對卓家、對大家都好。都啱嘅，堂哥嘅健康狀況的確係幾令人擔憂。Ella 話晒都仲係後生，確實咧，佢真係撐唔住澳堂嘅嚇。咁啊係啊，Leo 就唔同啦，話晒佢經驗豐富啊嘛。之前 Ella 次次出事都係全靠 Leo 度橋補鑊去救翻公司嘅啫。OK， 如果大家對我咁有信心，我相信以我嘅能力，一定會帶領澳堂發展得更加好。既然係咁，不如我哋投票啦。贊成撤換主席嘅請舉手。等等。卓 uncle， 爹哋，堂哥，爹哋，爹哋，點解唔休息下嚇？卓生，啱啱有人動議話要撤換主席。咁多嘅公事，你大家見到啦。只要大家再俾多少少時間，佢就可以從。小姐係幾時啊？1年好唔好啊？10年唔係啊嘛？你睇下卓生而家佢嘅身體狀況。sorry， 我真係唔應該咁樣話卓生。但係而家我哋唔係講緊一個人嘅利益啊，係澳堂幾億生意嘅上落啊！我哋需要一個靠得住嘅人帶領澳堂。你睇卓生面無血色，企起身都冇力，你指意佢帶領澳堂。一定可以好翻。係幾時？佢一定可以快，一定可以好翻。一個期限我哋叫佢自己企起身講。你哋，小心啊！澳堂係我一手一腳建立嘅，我一定會翻嚟。大家聽到啦，澳堂係爹哋一生人嘅心血同埋驕傲。只要大家再俾多少少時間，佢就可以翻嚟主持大局。你哋可以唔信我，但係都可以信爹哋。咁好啦，我哋投票啦，各位董事，贊成撤換主席嘅請舉手。Lily， 你咧？睇唔到咩？冇舉手，即係唔贊成咯。係你首先動議話要撤換主席嘅喎。咁有時女人都真係幾善變嘅。咁既然而家卓 uncle 都翻咗嚟咯，情況就唔同咗噶啦。咁即係唔夠票喎，動議撤換主席被否決。卓小姐，主席個位要坐多陣。我今晚蘭桂坊有個 party， 一齊去慶祝下。可以啊。我識得有幾個韓國男 model 嚟咗香港拍廣告，叫埋佢哋。好啊。睇唔出你哋嘅交情都幾好噶噃。你估唔到啫。由你一開始引 Ella 配股入局，我已經知你想搞啲咩啦。巴西嘅項目我哋繼續注資，為咗籌更多嘅資金，所以今次實行配股。多得你出面，我屋企同馬來西亞嗰邊嘅合作先可以咁順利咋，而且仲可以咁快攞到融資添。我幫咗你，你會幫翻我噶。所以連成哥話要配股俾 Lily 都唔係巧合。當然啦，因為我好清楚知道，就算我提出咩人，你都會反對。所以最好嘅方法就係自己第個人把口講。
啊 ，Ella， 等我哋等齊人選之後再決定啦，好嗎 Hi Ella， 唐 Uncle。Hi Lily。你應該未見過我男朋友，等我介紹 Derek Mo。我應該認得 Derek 嘅，你應該就係馬拉那三面大王嘅公子。咁你冚 Ella 嗰一巴都係做戲？嗰班我係真心㗎，俾足真感情打到手都痛埋啊！不過最緊要梗係有你做現場觀眾啦。睇嚟我真係低估咗你。啊，仲有個問題，乜你唔係一直好想拉卓定堯落馬嘅咩？同你踢走萬學禮一樣，與其要繼續擺隻大老虎喺身邊同自己爭，點解唔繼續放隻綿羊喺度？哦，原來我喺你心目中係咁有威脅。My pleasure。我哋今晚蘭桂坊見啊！好啊，今晚見。好，我呢邊落車，拜。以你而家手上嘅股份，再加埋 Lily 嘅股份，足以令到卓定堯落馬，再喺何天室手上搶走埋個主席位。不過你咁樣做，即係幫卓定堯保住澳堂，你點解要幫佢啊？Duncan啊，我哋係因為相信你先至加入比連。無論你叫我哋做乜嘢都好，我哋從來冇多問一句。但係今次我真係好想問你，你到底知唔知自己做乜？我搭10幾個鐘頭飛機，你唔係要我喺度執垃圾做啲咁唔浪漫嘅嘢係嘛？我而家就係嚟執垃圾啊！你咪唔陪我啊？我點解唔陪啊？但係得你一個人，仲要成個禮拜先嚟一次，你覺得你可以執到幾多咧？呢一個世界咧，唔係每一樣嘢都要睇結果先去做嘅。我知你覺得我傻啊，不過呢一個世界咧，就係需要我呢啲咁傻嘅人去帶頭行出第一步。雖然我改變唔到呢一個世界，不過至少我改變到你啊！你知唔知你個手套執完垃圾？我知啊。澳堂車隊由最初只有30個人，到今時今日成為珠三角數一數二嘅物流公司，都有賴咁多位工友。冇你哋就冇今日嘅澳堂。卡文咧上堂學整 tiramisu 啊，佢話一定要俾 Auntie Janice 試啊，睇下靚唔靚先。好啊！哇！好靚好靚啊！你幫我同阿 Carmen 講啊，係佢整嘅，我一定會食晒佢嘅。你係先好講啊嚇，如果唔係咧，你唔食嘥咗又要抌噶啦。知啦知啦。喂，啲花好靚啊！唔知咧，今朝早有人放喺屋企門口㗎，又冇署名，又冇卡片。啲花好襯你啊，好似你嘅笑容咁，又陽光又燦爛。你做咩無端端買咁大隻太陽花俾我啊？似你啊！似我咩先？就係似你咯。係咪似我咁開心啊？喂，做咩你發吽哣嘅？係咪諗到邊個送俾你啊？喂，嗰度真係幾好食，可以試下。係啊，係啊，聽日再去。哇，究竟邊個咁神心啊？不停送花俾你嘅？哇，又幾靚喎！冇名㗎。Janice，你中唔中意我送俾你啲花啊？乜啲花原來係你送㗎？係啊，我見到 Janice 個 wallpaper 係用咗 sunflower， 我估佢一定係好中意呢種花，咪送俾佢咯。哦。咦 ，Janice， 你知道啲花係我送之後，點解個樣好似好失望咁嘅？唔係啊，我好中意啊，多謝你啊。
咁我提議我哋個 farm 都可以種太陽花，見到太陽花人心情都好啲嘅，最緊要係你中意。爹哋啊，頭先好彩你出現咋，如果唔係，我個位已經俾人搶咗啦。呢幾個月，你一個人辛苦晒你啊！爹哋，你唔好咁講啦，係我冇用就真。我一直都信何天生，原來佢想食咗澳糖。何天生唔係好人，佢想害死我。爹哋想講咩啊？唔係我唔想幫你啊，係你叫我走㗎咋。點啊，王 Sir？我哋嘅手足已經去咗太平山俱樂部度確認過，嗰度嘅貴賓房裏邊冇裝到閉路電視。雖然有職員證明當晚何天生係同你爹哋一齊，但係冇人知目擊房裏邊發生咩事，所以情況都唔係好樂觀。我爹哋口供仲唔夠咩？卓生昏迷咗咁耐，佢嘅記憶有啲混亂。我哋幫佢錄口供嗰陣，好多細節佢都記得唔係好清楚。如果冇其他證據，恐怕好難正式落案起訴何天生。但我爹哋同我講，係何天生踢走樽藥㗎，單憑呢點都夠啦，仲需要咩證據啊？冷靜啲，卓小姐你放心，而家已經幫你備咗案。我哋警方會繼續調查，有咩消息嘅會再通知你哋。唔該晒，黃 Sir。我知道你而家好唔開心，但係查案嘅嘢交翻俾警方啦。你而家要做嘅就要好好照顧你爹哋。Ella，你去邊啊？揾何天生。你揾佢有咩用啫揾佢算賬啊！ ？Ella，你聽我講，何天生呢個衰人，唔單止你憎佢，我都好憎佢。佢當年設局搞冧咗天任，害死咗我爹哋，我都好想報仇。但係對付呢啲人衝動係冇用嘅，你知唔知啊？咁點啊？咩都唔好做啊！佢差啲害死我爹哋，佢係殺人兇手啊！但係你爹哋啱啱依家先醒翻，佢身體狀況仲需要一段時間先可以好翻。而家澳堂係最需要你嘅時候，你一定要做好自己，守住澳堂。你唔可以喺呢個時候俾佢有機可乘嘅，你知唔知啊？老公，警察點講啊？循例錄下口供啫，冇事嘅。會唔會有手尾跟啊？唉，佢嗰啲咁嘅所謂口供，都奈我唔何嘅，影響唔到我。不過而家最嬲就係嗰個高志，竟然利用呢啲廳過我一檔。冇人會估到一向中意吃喝玩樂嘅呢啲廳都會認真搞家族生意嘅。高志幫佢穿針引線，佢順理成章企喺佢嗰邊，正常啊。佢嗰啲咩所謂家族生意，一日差過一日。如果唔係靠上兩代嘅人面啊，一早就躝咗出中環啦。而家卓啟堂醒翻 ，Ella 好快會知道我當日點樣害佢老豆。呢隻棋廢咗啦。既然我哋知道失敗原因，又知道前景係點，老公啊，你要諗下點樣可以喺卓啟堂未翻嚟之前攞到最大嘅利益。冇錯，嬲係最冇意義嘅情緒。老婆，多謝你。每次我行到唔識點行嘅時候，你都會提醒我。我而家手頭上有嘅係澳堂嘅股份，我要話俾佢知，我係唔會咁容易俾佢趕走。咪行住。有咩改趕啊？尋日喺董事會上邊，點解你要幫我啊？點解你會覺得我係幫緊你？你不嬲睇我唔順眼，想踢我走㗎。何天生提出撤換主席，啱晒你心水啦。比列係澳堂股東之一，我作為佢嘅代表，當然希望可以幫公司揀一個適當嘅人先做主席。如果淨係得你同 Leo 揀，你覺得我會揀邊個？
但係而家卓生醒翻，成件事就唔同晒。我可以即管俾多少少時間觀察一下，如果到時唔對路，再換人都未遲。喂，你仲瞓嘅？我叫你諗下下一個 app， 你諗到未啊？諗唔到啊！起身啦，同你一齊諗。哎呀，你幫我唔到㗎啦，我都唔知自己想點。我雜誌又睇晒啦，機我又打晒咯，小慧又未返，我唔瞓覺有咩做啫？你過兩日要上天任嗰度匯報㗎啦，你仲玩？我坐定定啊，啲靈感唔會嚟㗎嘛，我要玩下咧，多啲嘢玩，我靈感先到㗎。你自己睇下，你個進度甩晒㗎啦！我唔該你快少少啦，好唔好啊？知啊，咁又熱又想瞓覺，又未食嘢，又睇晒啲雜誌。嗱，唉，我全日啊乜都未落過肚㗎，你俾我食少少嘢都得啩？我話俾你知啊，你冇咗小慧，你餓死啊你！枉你喺度嘆冷氣瞓覺，你知唔知我同阿 Q 啊忙咗成日啊？我哋今日已經做咗5單嘢啦，又砌機又搬貨，就嚟連補習同托橋都做埋，你又唔做？咁徐新師傅都上晒軌道啦，有你兩個睇住，我使乜擔心啫？我梗係諗啲新嘅嘢啦嘛。咁你諗到啲咩新嘢啊？諗到兜腸粉咯。唔係，啲腸粉唔夠熱嘅。如果我唔係幫你買呢樣買嗰樣，你覺得啲腸粉會凍咩？食落個肚咪一樣。梗唔同啦，腸粉蒸啊嘛，腸粉一定要熱辣辣先好食㗎。喂，真係唔得咧！喂，小慧，你幫我落去買過啦。再買過？你啊喺度咩都唔做，淨係識得嫌三嫌四，使唔使幫你揼埋個餵埋你食啊？唔區啊！如果你可以幫我交埋電費，去買埋戲飛嘅話，最緊要我講咩，你即刻做就得㗎啦。你自己做埋佢啊！工人都唔使做咁多嘢，我坐呢度。夠膽啊！係啦，嗱，好似打小人咁，拍落去，左下左下拍，有聲嘅。等陣。喂，我諗到啊！如果呢個世界上面有一個唔識得發嬲嘅小慧，咁就正。一個唔發脾氣嘅小慧。Yes。你估佢哋兩個喺入面做咩啊？嗱，唉，唔好理啦，都係我哋搞㗎啦，最後。咁又係嗬。出嚟啦，出嚟啦！我同 Water 諗到新橋，今次多得小慧你，我哋先會諗到新嘅 idea，就係智能小慧。我啊？係啊。有冇諗過，當你每朝起身嘅時候，有人幫你開定水俾你洗面，煮定咖啡，整埋早餐，諗定你想着嘅衫俾你着，然之後等你安心咁行出門口。到你放工攰賴賴嘅時候，喺你途中咧已經開定冷氣等你翻屋企，仲要煮埋飯。到你食完飯唔使洗碗，係即刻上床瞓覺。你哋係咪好想要呢一種生活啊？咁娶個老婆咪得咯？娶老婆，你有女朋友先講啦。咁請工人咯。請工人，你喺香港咁容易請到工人咩？就算係請到工人啊，你都要揾地方俾佢住㗎，仲要唔係人人都好似小慧咁樣任勞任怨㗎嘛？你知就好啦。嗱，所以咧，我哋就諗到將整個智能系統連接屋企嘅家電，再連同屋苑嘅保安消防系統結合。只要你拎個手機撳幾個掣，你就可以落去會所 book 場打波啊，出去買飛睇戲啊，同女朋友食飯啊。幫你個未來老婆訂婚紗仲得啊！咁我明啦，即係個手機 app 係一個中央系統，只要你一落 order 嘅話，就有好多個小慧同你做唔同嘅 task。Exactly。哇，咁聽落好好喎！咁等有啲人咧肚餓嘅時候咧，唔使點我出去買嘢啊！你知啦，勁煩㗎嘛。好係好，不過應該要好大嘅投資先得喎。準備好晒你嘅資料未啊？準備好晒啦，放心喎。一陣你公司啲董事啊，一定好滿意，一定肯科水。好意思啊，各位 IT 部嘅同事趕緊過嚟㗎。唔等啦，開始啦，你哋。
大家有冇諗過喺我哋生活裏邊可以透過智能系統幫我哋解決好多嘅問題？就例如頭先嘅情況一樣啦。如果成間公司都裝咗智能系統嘅話，只要我哋撳一個掣，系統就可以幫我哋預備好多嘅嘢，例如開定電腦等我哋。咁大家就唔需要等咁耐。Novopus 計劃研發嘅智能家居系統，就係想將呢個唔使等嘅概念帶入去家居嘅層面。只要喺屋企裏邊裝一個盒，連結你哋嘅手提電話，喺你未返到屋企之前，系統已經幫你預備晒所有你需要嘅嘢，例如開定冷氣啦、煮定飯啦，甚至乎煲好你杯咖啡。咁你個咩智能家居成本幾多？需要啲錢嘅，大約500萬左右。咁你要搞幾耐啊？可以幫公司揾到幾多錢啊？其實而家只係研發嘅階段，所以如果研發成功嘅話，我哋先可以喺天任旗下嘅商場同物業嗰度試行。除咗去俾外界睇到成效之餘，仲可以環保節能，而且減省成本。預計每年仲可以幫公司賺到最少10% 嘅利潤。咪先，10% 咋？我只係講初步嘅階段啫。嗱，我哋做過 research 嘅，未計落成咗嘅屋苑，香港未來4年會提供多超過9萬個嘅居住單位。如果試行成功嘅話，我哋可以嘗試同其他發展商合作，由我哋嚟提供一套智能家居系統，甚至乎學校、商場、企業亦都可以。同人哋合作，我哋有冇數㗎？依家整個營商環境都講求合作同埋互惠。如果要喺同行度分一杯羹，就要有新嘅 idea。人工智能係未來社會嘅大趨勢，好多國際企業亦都發展當中。只要我哋研發到一套屬於我哋天任自己嘅智能系統，冇人會搶得走。聽落都幾有潛力。咁幾耐先至可以收支平衡呢？如果依計劃進行嘅話，2年內可以推出市場；順利嘅話，3年就可以有回報。喂，啲錢都到手啦，做乜仲咁煩啊？啲董事淨係理住啲數字，根本冇人理我哋個智能家居系統點運作。咁係啊嘛，做生意係會緊張啲數字㗎啦。反正而家我哋錢都到手啦。咁又係。喂，我哋去邊度慶祝啊？嗱，今晚叫小慧同阿 Q 出嚟食餐好嘅，聽日開始要認真工作㗎啦。你頭先應承咗班董事㗎，跟緊呢啲進度啊嚇。唉，得啦得啦，唔好敷衍我啊你。聽聞啲董事好讚你喎，話你做足功課先至見佢哋係嘛？其實個 idea 係程海嘅，我只係幫下佢手嘅。嗯，佢呢個人係有啲料嘅，不過都係你有眼光。唉，估唔到天任仲可以有新嘅突破，有你喺度，我放心。多謝。爺爺啊，天任一定可以搬返嚟呢一度，我哋一定可以令到天任可以好似以前一樣咁輝煌。何太你好，我係萬益銀行嘅經理，我姓馬。呢位係我嘅助手，我哋呢次嚟想同你傾翻融資嘅事。我約嘅係嚴經理喎，佢人呢？嚴經理臨時有事嚟唔到，不過何太你放心，我對你哋公司大致都了解，融資呢方面應該冇問題。坐啊。係啦，聽講何太想擴大之前大個嘴活化計劃。唔知想點進行呢？我知道貴生集團喺附近有個新嘅樓盤，而我哋同貴生達成咗共識，希望將個活化計劃擴大發展第2期。新嘅社區範圍擴大，總投資金額大概係3億。睇翻希倫公司俾我嘅資料，你哋第1期嘅……唔好意思，
我聽個電話先。喂，係呢個價錢 OK 啊？去啊。嗯。誒，何太咁啱嘅，你認唔認得我啊？認得，馬經理嘅助手啊嘛，頭先有介紹過啊。其實之前咧，我哋都見過噶啦，唔知你記唔記得咧？程海嘅女朋友 Alice。係啊，不過我而家同程海分咗手咯。係咩？啊係咧，我都有留意嗰個大角咀活化計劃㗎，真係做得好好啊！嗱，可以保留古蹟之餘咧，又可以將舊區帶入啲新元素喎。遲啲咧，第2期完成埋啊，仲可以咧吸引多啲人嚟住添啊！你都幾清楚我做過嘢嘅喎。咁梗係啦，何太係香港最成功嘅女強人嚟㗎嘛，我都好想好似你咁叻啊！如果我有機會跟你學嘢，咁就好啦。頭先馬生走咗之後，我傾多咗幾個電話先入嚟。你專登喺度等我㗎？唔好意思。好多人認為機會係會自己行埋嚟，我就覺得主動出擊先可以爭取到機會，為自己鋪最好嘅路。何太啊，我真係好想跟你學嘢㗎。我欣賞你咁識為自己爭取機會，人望高處係好事。不過你要證明俾我睇，你係值得㗎。咁你想我幫你做啲咩啊？我要知道嚴經理同萬學麗到底傾緊啲乜嘢。我普通職員嚟㗎咋，我仲要跟馬經理嘅，其他嘢我真係唔知㗎。唔緊要啊，做唔到千祈唔好勉強。但係我只會請有本事嘅。睇住個目標嚇，對自己有信心，打！阿仔啊，你頭先太猶豫啦。我就是怕打不中，所以才猶豫。誒，打波同做人一樣嘅啫，有時係要搏嘅，咁先至咧會扭轉呢一個劣勢嘅。如果真係有人阻住你嘅目標，唔緊要噶，咁咪踢開佢咯，咁咪會反敗為勝咯。誒，多啲嚟同爹哋打下波，可能有朝一日你會贏我嘅。早晨啊，Martin。早晨喎，咁啱嘅。約咗朋友嚟打 golf 啫嘛。啊，係啊，我睇過網上嘅訪問 ，Kingston 幾叻仔啊。謝謝。我呢個仔做嘢啊，中意親力親為，搏到盡嘅。後生仔親力親為好啲嘅。啊，係啊，聽聞你見過萬億嘅嚴經理喎，係咪屈奇頓又有新嘅搞作啊？誒，啲簡單嘢嚟嘅啫，邊似得你兩公婆拍住上啊？啊，大角咀個項目都賺咗好多啦。OK 啦。約咗人啦，走先啦。嗯，好。下次有機會一齊打返場波啊！好啊。英國那邊發出恐襲預警，我得通知下我代理去。佢要飛啊？對啊，他飛丹麥，不知道會不會停倫敦。嚴經理嗰邊嗰條 team 咧，呢排開會開得好密啊，但係根本冇人知道你哋做緊啲乜嘢。我都有打聽過㗎，但係嗰邊啲同事話上面唔俾佢哋講啊。我盡晒力㗎啦。咁嚴經理咧，佢呢排有冇見過啲咩人？去過啲咩地方啊？誒有啊，佢前2日咧見過電力公司個董事 Mr. Baker 啊，佢哋仲好似話今晚會過丹麥添喎。丹麥 Mr. Baker 咁多生意喺歐洲，佢要去丹麥一啲都唔出奇。但係萬學禮同嚴經理都同一時間過去，咁啊有啲古怪。
佢哋3個一定係一齊約去丹麥㗎。啊，不過有啲乜嘢一定要係去外國傾，唔可以喺香港見面咧？唔怪之得啦。星期六丹麥有一個風力發電嘅研討會，佢哋應該係有啲計劃。萬學禮想插手能源項目，所以佢帶埋 Mr. Baker 去，嚴經理都去埋，係想睇下有冇得搞融資。如果真係嘅話，我哋應該諗辦法可以玩埋一份。能源項目係大 project 嚟㗎，咁大嚿肥豬肉，佢點會侵我哋玩啊？就算佢侵我哋玩，我哋食得落咩？你唔記得我仲有部提款機咩？澳堂。澳堂呢2個月都冇乜動靜，佢哋等緊卓啟堂翻去主持大局，我就趁呢個機會鬧澳堂一筆。但係卓啟堂點會再俾你翻去啊？你一翻去，佢即刻趕走你。係就最好啊！上次佢唔死得，如果翻去又激到佢心臟病發，佢死得㗎。誒，堂哥，堂哥，上頭。堂哥，好啦好啦，堂哥翻嚟一天光晒。公司冇咗你啊，真係唔知點算啊！喂，既然堂哥翻咗嚟，而家應該坐翻主席個位啊嘛。喺我入院呢段期間，我好多謝大家咁幫忙，同我睇住澳堂。醫生話我需要多啲休息，我睇都係遲啲，等我身體好啲先。Uncle， 你真係要小心身體啊！有啲乜嘢咧就交俾 Ella 做。Ella 嘅經驗咧就係淺啲，不過有我哋喺度嘛。堂哥啊，最緊要安心休養啊！我知道卓生翻嚟，大家好開心，但個會始終要開嘅。不如開完會之後，我哋再恭喜卓生啊，好嘛 ？Neil， 你係咪有説話要講啊？我知道自從我加入澳堂之後，大家都好唔中意我。我都有諗過離場嘅，但係嗰陣時咁啱啊，卓生入咗醫院，為咗大家，我就勉為其難留喺度啦。如果你哋大家記性好嘅話，都應該記得我曾經替 Ella 喺澳堂解決過幾個難題嘅。咁我以為可以令到大家對我改觀，但係都冇喎。你到底想講乜嘢？我想將我手頭上澳堂嘅股份全部讓晒出嚟，退出董事局。大家有興趣嘅可以同我傾下價錢。比利有冇興趣？諗諗。卓生 ，Duncan， 坐。揾我咩事啊？喺我入院期間，我知道係你幫 Ella 手撐住澳堂，我好多謝你。咁都要佢值得撐，我先會撐。如果唔係有你喺度，我諗何天生已經食咗我哋澳堂。何天生做咩？其實我冇乜興趣，除非佢搞到我咁就另計。冇見咁耐，你一啲都冇變，仍然係咁難相處。我以為08年之後你已經轉咗行啦，估唔到你做咗比列基金亞太區負責人，仲入埋我董事局添。你都好本事啊！時間確係過得好快，好多嘢都唔係我同你可以預計到。Duncan 啊，你點睇呢8個字啊？
君子愛財，取之有道。呢個就係我嘅信念。對你嚟講可能係你嘅信念，但係對我嚟講，只係一幅好普通嘅字畫。既然大家信念唔同，咁我就要問清楚你哋比練係咪對何天生手上嘅股份好有興趣？任何有錢賺嘅生意，比你都會有興趣。咁如果我想買翻佢手上嘅股份咧，你會唔會讓俾我？咁要睇下對我哋有咩好處。呢10% 嘅股份我要硬。如果你想要嘅，就要同我搶。不過我話俾你知，澳堂係我條命，我點都唔會放手嘅。你講到澳堂係呢條命咁緊要，咁即係話你會不惜一切咁去叫價。到頭嚟益咗嘅就只係 Leo。喺咁嘅大前提之下，我諗我冇需要勉強同你爭落去。好多謝你唔同我爭。其實我個人唔係咁難相處。老唐，估唔到你康復得咁快啊！而且將何天生拚走，而家安樂晒啦。都算佢有自知之明，識得知難而退，及早離場。爹哋，醫生叫你唔好食咁多肥膩嘢啊！係啦，咁我食菜啦嚇。飲啖茶 ，Uncle。唔該。Ella 成日都話，好彩有 Walter 喺佢身邊，成日幫佢手。如果唔係，真係唔知點算。使乜客氣啊？就快都係一家人啦，啊！邊個幫邊個有乜所謂啊？嚇！唔好意思啊。喂，我即翻嚟啊！佢哋走之前有冇講低啲咩啊？阿輝哥佢哋淨係擺低咗封辭職信，乜都冇交代就走咗喎。而家得翻個靚妹咋？發生咩事啊？卓小姐，我都唔知啊！我一翻到嚟呢度就亂晒啦，仲有輝哥佢哋都唔見晒。咁佢哋之前有冇講過啲乜嘢，或者有啲咩異樣啊？我淨係見到佢哋一翻到嚟就係咁對住電腦做嘢。啊，仲有啊，早幾日呢度有箱文件唔見咗，我問輝哥，佢同我講話唔好多事咯。電腦嘅資料冇晒，我即刻 call IT 部 recover 翻，希望救得幾多得幾多。弊啦，過2日有個大客喺貴州嚟香港做嘢啊！咩人嚟㗎？我唔係咁清楚啊，輝哥嫌我太新，從來唔俾我接觸客嘅資料。對唔住啊，卓小姐，而家乜都冇晒，我哋點算啊？爺爺，咁緊張做咩？我收到消息，何天生會買天任中心啊！我知啊，你都知？咁但係點解你唔緊張嘅？以我哋而家嘅實力啊，邊有可能啊買翻呢個天任中心啊？既然冇可能嘅嘢，諗嚟做乜嘢啫？但係天任中心對我哋坊間係好重要㗎，呢次係一個機會嚟㗎，你要買翻佢啊！你知唔知道呢嚿係咩石？係當年天任中心奠基嘅時候，我咧就喺地盤嗰度攞翻嚟嘅。我諗住退休嘅時候咧，就將呢嚿石交俾你老豆，等佢時時刻刻都知道天任係由呢個地盤開始，一磚一瓦建成，然後先至有今日嘅地位。唉，點知我未退休啫，佢已經走咗。佢係代表住天任背後嘅精神，並唔係嗰座大廈。只要我哋唔好忘本，天任中心攞唔攞到翻嚟並唔重要。
我而家交俾你。賣天飲？做咩事要賣天飲？聽講政府最近想以優惠價補貼大嶼山嘅地皮興建風力發電站，我諗何天生對呢個 project 有興趣。咁有幾有眼光？你都覺得呢個 project work 啊？香港嘅風力資源其實係好豐富。之前之所以搞唔到啲咩，係因為欠缺地方。而家政府肯補貼地價，就可以解決到最重要嘅問題。風力發電平均成本價，我估計為到4到5毫子一度。咁你可想而知嘅發展潛力係有幾大？你咁支持香港發展再生能源，你似乎想同何天生爭喎。李董，这是上好的龙井，请慢用。李董，我知道你刚刚下飞机，这顿饭是帮你接风的。这里厨师呢是从5星级酒店过来的，煮的菜非常好吃，而且很有名。来尝一尝吧。像这个是香港最有名的白切鸡，你试试。你们这个鸡不好吃，还是内地的走地鸡比较好吃。那你来尝一尝这个鱼翅。鱼翅我不爱吃的，很难消化，对身体不好。哦，那李董你爱吃什么菜？我要厨房帮你弄一道吧。哦，不要了。哎，慧坤呢？他今天为什么不来？是不是发生什么事情啊？没有，他在忙，所以我亲自来接待你的。李董啊，那我们明天约个时间去谈一下港珠澳客运的计划吧。哦，明天我要去美国开会，还是回来再说吧。李董，那今天晚上你好好回去休息一下，等你下次过来的时候，我们再谈合作的事情。啊？哦，我还约了朋友，他们在楼下等我，你们不要送了啊。好的，慢走。有冇發覺黎東好冷淡啊？仲有乜都唔肯食，唔通我哋頭先啲嘢食唔啱佢胃口？我唔知啊，我淨係知道黎東係一個好大嘅客。如果傾得成嘅話，我哋澳堂就開拓一個新嘅市場，對未來3年嘅業績好有幫助。最衰嗰陣時輝哥出去，佢又唔肯帶埋我一齊去見客啦。如果唔係，我就知道佢平時點樣 shop 佢哋。會唔會係因為我哋冇送禮，所以咧佢覺得我哋怠慢咗佢咧？我都有啲相熟嘅古董鋪嘅。送咁貴重嘅嘢，同賄賂有咩分別啊？我哋要靠嘅係實力同埋誠意，唔係靠埋啲旁門左道嘢㗎。而家距離下一次見黎董嘅時間仲有1個星期，我哋喺段時間裏邊做一份好詳細嘅 proposal， 令黎董覺得我哋先至係最值得合作嘅伙伴。卓小姐，你成晚都冇走啊？我想整好份計劃書俾阿黎董啊，不過輝哥走之前將所有嘢 delete 晒，我根本就唔知佢哋傾到邊同埋中意啲乜嘢，我無從入手啊，好似大海撈針咁。其實我揾咗啲黎董喺內地同其他公司合作嘅客運計劃資料，唔知對你嚟講有冇用呢？梗係有啦，攞嚟參考下都好㗎。嗱，黎董呢3年嘅客運資料咧就喺晒度。咁多啊？係啊，1人1半，我陪你睇。真係好忙㗎，有咩唔可以電話度傾，要約出嚟傾啊？成個內地發展部俾人叫走晒，係應該忙啲嘅。咁你知就好啦，可唔可以快啲講咧？作為一間上市公司嘅主席咧，要管理嘅嘢唔單單只係公司嘅員工咁簡單。你首先要管理好嘅係自己嘅情緒，唔好俾自己咁容易發脾氣。費事同你講。Waiter，
輝哥諗住放大假去邊度玩？冇，我老婆想去塔斯曼尼亞試下啲車厘子喎。好羅喎。天生，又係你搞鬼？係你叫仔輝哥㗎？輝哥係一個人才，佢自然會識得揾一個欣賞嘅老闆。嗱，我提醒你，你唔好自己反省一下咧，你將會流失更多嘅人才。輝哥，塔斯曼尼亞而家幾多度？着多件衫。何天生肯定高薪叫走咗輝哥嘅。如果單純係為咗錢嘅，輝哥之前點解唔喺你面前跳下組群舞咧？論財力，澳堂會比唔上貴生。你想講咩啊？其實由何天生第一日加入公司已經好清楚佢嘅目的，佢係想食咗澳堂。佢為求達到目的，點會唔一早放定啲人喺公司裏邊？我先澳堂主席啊，澳堂人就係我嘅人啊。佢哋唔係你嘅人，佢哋只係你嘅下屬，係你出糧俾佢哋，佢哋先會幫你做嘢。件事就係咁簡單。卓小姐，你翻嚟啦 ！IT 部已經恢復咗一部分內地發展部嘅資料啦，我已經 send 晒俾你啦。睇翻啲資料咧，輝哥曾經帶過黎董咧係嚟過我哋嘅物流公司㗎。我諗黎董係想了解下我哋物流公司嘅運作，睇下咪發揮到協同效應，減少成本。物流公司即係我哋以前嘅貴城運輸啦。咁其實我哋想知道物流公司嘅運作，直接問翻唐生咪得咯。如果你真係有心想 run 好間公司嘅話，裏邊就必須要有自己嘅人。所以從今日開始，你哋需要諗下點樣可以栽培你嘅自己人。唐 uncle 唔係自己人，佢只係關心自己物流公司嘅利益。就算我哋問佢，佢都唔會答。咁邊個先係自己人啊？卓小姐，坐啊！我已經唔再係你哋公司嘅員工，亦都唔係你哋外判公司嘅人。點解你仲要嚟揾我嘅？我就想問翻，你之前喺物流公司做嘅時候，你仲記唔記得有一個喺貴州嚟嘅叫做黎董嘅人參觀過物流公司啊？黎董？哦，係啊係啊，嗰陣時阿輝哥帶佢嚟㗎嘛。佢話想參觀我哋車隊睇下佢哋個運作同編排，做咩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個忙